嗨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係一個個案啦，都係我其中一個心軟學員啦。咁當時咧，佢嗰一節咧係處理佢一啲經歷嘅。咁咧喺過程裏邊咧，一開始嘅時候咧，我就發現佢好驚水喎，問佢啦，唔游水噶，亦都對水咧有害怕噶。當時咧，佢即刻嘅回應咧。冇啊，但係佢話，即係佢住嘅地方又唔係話近海啦，咁所以佢又冇特登去游水啊，亦都比較少啦咁講。咁我就覺得但係好強烈，呢個感覺好強烈，而且咧水對佢嚟講咧係有死亡嘅能量喺度啦。咁但係當時咧佢我冇啊，佢真係冇印象啦。之後直至到我去到第三節嘅時候，同樣嘅能量又出嚟啦。咁我就再一次問翻當事人，我話你有冇記憶啊？因為我話冇可能由第一節開始至到依刻都咁強烈，佢對海啊水啊呢樣嘢啦，有一個咁重嘅死亡嘅能量啦。咁突然間咧，佢就醒起啦。佢話佢有一次，當時咧佢仲係一個學生，咁佢有個朋友啦，咁一大班嘅朋友咧，咁佢當日咧佢哋就約咗喺個海邊附近玩咁樣，但係佢冇去，但係當佢哋玩完之後，佢喺其嗰班有去玩嘅朋友口中得知，呢個朋友喺海度浸死咗。嗰刻咧，佢無意之間咧就將呢一種嘅能量咧就放咗落去嘅人生裏邊。佢一直都冇留意，亦都唔覺察，但喺佢身體嘅記憶裏邊咧就好強烈。遇到海啊同死亡咧，就會因而咁樣有關係。咁直至咧我同佢講嘅時候，佢記得呢件事啦，之後再話翻俾我聽啦。佢話到依刻佢真係都唔夠膽去過海邊。因為佢有呢個陰影，咁我完全可以感受得到，因為我亦都好明白佢個能量狀態啦。咁嗰刻咧，我就即刻同佢處理呢一個問題，亦都將呢件事真正咁釋懷放下啦。當處理完之後咧，佢真係話翻俾我聽啦，佢感覺到佢真係可以完全放低呢個朋友啦。因為一直以嚟咧，佢有個想法，如果當時佢有出去，有同佢哋一齊去玩嘅時候，咁呢個朋友其實有冇機會唔會死咧？所以喺某程度上，佢有將呢啲嘢擺咗喺自己身上，而影響佢自己面對死亡啦、面對海啦嘅睇法啦。其實有時可能喺我哋人生經歷裏邊，我哋唔覺得係咩一回事，但係事實原來喺我哋嘅心底，喺我哋嘅記憶裏邊，已經種下一粒種子。而呢粒種子幾時會發芽，唔知，冇人知。但係當再遇上同類事件嘅時候，心裏邊嗰種恐懼、不安、唔舒適就會浮現出嚟。所以大家記住，唔好睇小人生旅途上嘅每一個細節，呢啲細節分分鐘會影響自己嘅一生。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，拜拜。